好，系統設置就啱啱講完啦。咁啊，首先跳翻去主界面啦。咁頭先都講到啦，有6個 icon 嘅。咁啊，首先由左手面開始講起啦。第一個呢一個，我的影音。其實我的影音顧名思義就係本身就可以呢，因為呢部機係一個多媒體播放器嚟嘅，咁可以將你例如相、歌、戲都可以係經過呢個 Audibox 裏面直接播放嘅。咁然後啦，你見到啦，有3個分類嘅，咁都係分翻你本身唔同嘅檔案啦，例如音樂檔啦、電影檔啦，或者係相片檔，咁啊揀翻唔同嘅 player 去做翻個播放嘅啫。好，跟住跳翻去主界面啦。咁到第二個啦，網絡電視。咁我哋 Audibox 咧預設咗咧有3個程式嘅。咁第一個 YouTube 啦、QQ Live 啦，同埋 Anypass。咁我首先講個 YouTube 先啦。咁撳入去之後，其實你見到呢個界面，同翻你可能喺手機裏面啊，或者電腦裏面，其實個畫面係一樣嘅啫。咁可以啦，直接去 click 翻啲影片去做播放。咁 show 出嚟嘅一定係最新嘅影片嚟嘅，或者係最 hit 嘅影片嚟嘅。咁或者再唔係嘅，你可以喺呢個右上角，咁輸入翻你相關嘅名詞啊、詞語去揾翻你想揾翻嘅電影去睇。好啦，咁我哋或者試一試播一段新嘅片啦。咁例如呢一段啦，咁你可以睇翻，咁我哋 Audibox 去連接呢個 WiFi。去做呢個影片嘅播放喺呢個 YouTube 裏面，你可以睇一個流暢度。咁你都見到啦，咁可能同手機啊或者其他嘅多媒體播放器裏面嘅分別，或者啲 Smart TV 嘅分別啦。咁佢係流暢度係非常之高同埋好穩定嘅。好啦，咁我哋就跳翻出嚟啦。咁講翻其他程式啦，喺呢個網絡電視方面，咁呢一個 Anypass， 咁其實 Anypass 咧呢一個數碼點播咧，其實顧名思義，佢就可以好簡單咁，只係挑選翻例如你想揀嘅影片，你去直接播放。咁同埋咧 Anypass 嘅賣點咧就係一個正版嘅電影嚟嘅。咁主界面啦，咁有6項選擇，咁類都可以試一試俾你睇翻佢本身播呢個 Anypass 嗰個流暢度嘅。咁例如喺呢個熱門推介啦，啲最新嘅影片啦，咁你見到啦，影片其實都好新嘅。咁或者作為一個示範，我哋播呢個藍精靈啦。咁啊，影片嘅介紹，咁 OK 啦，想睇啦，就撳翻影片播放。咁 Anypass 咧同頭先嗰個 YouTube 嗰個分別咧，其實佢個畫面個 quality 嚟講咧，仲會更加高好多。咁但係你可以留意翻啦，佢播放出嚟，佢本身佔用個 bandwidth 亦都唔係高嘅，咁所以個流暢度亦都好高同埋好穩定嘅。咁相比翻其他嘅多媒體播放器啦，咁呢個 Anypass 嘅賣點頭先都講過啦，係一個正版嘅電影嚟嘅。
咁亦都唔會話可能話驚有啲網站裏面突然間佢可能關閉咗睇唔到，咁同埋個畫面質素嚟講一定會高好多。咁就算喺我哋而家示範呢一部電視機裏面啦，呢個26寸嘅電視機裏面播出個影片嚟講，咁亦都個畫面係相當唔錯嘅。好，咁我哋跟住跳翻出去啦。